帶大家去睇睇呢個墨西哥城最離地嘅交通工具——空中纜車系統 Cable Bus。全個墨西哥城就擁有咗3條嘅 Cable Bus 喎。而我哋今朝早咧就要嚟搭咧就係呢個 Line 2啦，就係全世界最長嘅通勤纜車系統之一，全長咧就有10.6公里，就位於呢個市中心嘅東南面喎，橫跨呢個墨西哥人口最稠密嘅地區伊茲塔帕拉帕，而全線呢就總共有7個站點喎。咁要行晒成段路呢，就大概30至45分鐘。整個交通系統呢，就係2021年嘅8月8號通車喎。主要呢係用嚟改善呢個偏遠嘅山區同埋呢個市中心嘅交通運輸喎，令到住喺偏遠地區嘅居民呢都能夠有一個又快捷又安全又舒適嘅交通工具。首先呢，我哋就搭呢個地鐵去到呢個第一個站，叫做 Constitution 1917。呢個站呢係有地鐵同埋快速巴士同埋各種巴士可以連接嘅喎，非常之方便。而我哋嚟之前呢，好多人都話俾我哋聽，呢個 Iztapalapa 呢係一個治安唔係咁好嘅地方喎，叫我哋小心啲唔好嚟。但係既然嚟都嚟咗啦，咁咪梗係要抱住啲冒險精神去試下呢條名聞已久嘅 Cable Bus Line 2。嚟到之後呢，發覺咧原來呢條 Line 2都非常之安全嘅喎。纜車咧提供咗一個封閉而且受監控嘅安全空中走廊，而且喺離地30公尺嘅交通工具上面，俯瞰路上面嘅交通工具行人都非常之有趣嘅。而且咧更幸運嘅咧，我哋就遇到一個年青有為嘅中學生，叫做 Felipe， 好友善同埋熱情咁咧，沿途幫我哋介紹呢個墨西哥城嘅一切，加深咗我哋對於呢個 Cable Bus Line 2嘅認識，亦都展示咗墨西哥人嘅友善同埋熱情，非常之感激佢嘅沿途介紹。If you don't do that, you come back to. Every house has a tree for them. Oh yeah. Yeah, in this point is the best higher of this. I really like that. I think it's the most beautiful transport of Mexico. Oh yeah. But it's a little slow, but it's beautiful. If you can see in the houses, you can see the pictures. Yeah. The government of Mexico, for example, in Mexico we see the Women's Day with the extra march. This day, the women make a protest for the liars, with the respect, with the equality. For example, in this day, paint in form of protest the monumental Mexico. 而呢條 Line 2咧個收費咧就非常之平喎，只不過係需要墨西哥7 peso， 大概係等於4毫子美金。而且咧就係無論你搭幾多個站都係7 peso， 由頭搭到尾，甚至乎去到總站，你只要唔落車咧，呢架纜車咧都會將你帶翻到嚟呢個第一個站嘅。咁全程咧搭2次都係7 peso， 非常之抵。不過咧，記住呢條咧就一般市民嘅通勤用嘅交通工具，所以咧最好咧就避免喺呢個高峰時間搭呢架 Cable Bus 啦。最好咧選擇一啲非繁忙時間，盡量以唔影響當地居民為主。咁點解一條咁普通嘅通勤路線纜車可以吸引到咁多遊客呢？原來咧唔單止因為佢係全世界最長嘅一條纜車路線之外，佢仲可以帶你咧離開呢個繁忙嘅墨西哥城，遠離地面嘅噪音，享受一個寧靜嘅天空之旅。除咗欣賞五顏六色嘅房屋之外咧，纜車咧就更加帶你穿梭呢個聖卡塔里納沙漠喎。咁呢個咧係有一個古老嘅死火山沙漠，如果喺傍晚時分嚟咧，就會更加睇到直同埋整座夜幕低垂嘅城市，咁非常之靚嘅，值得一嚟。另外更加令到遊客震撼嘅原因咧，就因為咗美化呢個社區啊，政府發起咗呢個採古屋頂計劃。咁當纜車滑過呢個上空嗰陣時咧，就見到超過1000幅嘅壁畫同埋屋頂畫，由呢個古老圖騰去到現代化藝術嘅形象，將整個城市變為一個戶外嘅美術中心。除咗搭呢個纜車之旅之外咧，根本就冇辦法咧可以欣賞到呢個視覺藝術。所以如果你有機會嚟呢個墨西哥城走一走嘅話，
記得一定要嚟試一試呢個空中纜車。話咁快，我哋就到咗呢個 Line 2嘅總站 Santa Marita 啦。不過我哋冇坐翻轉頭喎，我哋咧就選擇咗喺呢個站度落車，然後咧再轉呢個地鐵，繼續我哋嘅行程。話咁快，我哋就搭地鐵嚟到我哋嘅今日第2站查普爾特佩克城堡。60歲以上又唔使買飛喎，係咪？係啊！一睇呢個樣就夠老60歲，所以佢望都唔查都唔查證件啦。咁咧買隻飛咧就喺呢度走入嚟。60歲以上唔使俾飛咧，就喺呢邊走入嚟喎。俗語話家有一老，如有一寶，我哋家有2寶，所以慳翻180披數。哇！可以食翻餐飽噶啦。行咗15分鐘之後呢，終於上到嚟呢個查普爾特佩克山啦。呢座城堡呢，始建於1785年，最初呢係西班牙殖民地時期嘅總督別墅，係攞嚟避暑勝地用噶。咁啊，去到1847年呢，呢個美墨戰爭期間呢，呢度呢就變成咗一個軍事學院。到咗1864年，奧地利大公馬克西米連一世同埋佢個皇后卡洛塔呢，就將呢度呢引入咗呢個奢華嘅新古典主義風格，將佢改為皇宮啦。跟住呢，曾經多次呢作為呢個墨西哥總統嘅居所，直到呢個1939年呢，先至作為呢個公共嘅用途，開放俾所有人去參觀。城堡嘅內部呢，而家呢已經變成咗呢個國立歷史博物館，收藏咗呢好多震撼人心嘅壁畫，包括呢大師西海羅斯嘅作品，用強烈嘅色彩呢喺度講緊呢個墨西哥革命嘅偉大事蹟。天氣咁熱，梗係要入嚟呢度嘆翻杯冰凍嘅咖啡先啦。之後呢，我哋再去隔離嘅人類學博物館。如果你要了解墨西哥嘅文化，就一定要嚟呢度人類學博物館。當你一入到呢度中庭，你就會見到一條好型嘅大柱，好似個蘑菇咁樣，咁不停呢有啲水流緊落嚟。呢個呢就叫做大傘，就係代表住呢個墨西哥文明嘅生命之樹同埋雨水嘅關係。首先我哋入去呢個3大必看嘅展廳之一瑪雅展廳，呢度呢就複製咗呢個瑪雅文明裏邊最出名嘅大帝帕卡爾大帝嘅墓室。你可能唔知道邊個係帕卡爾大帝，但係覆蓋住佢嘅石棺嘅石碑呢，一定見過。喺呢度你唔單止見到佢嘅陪葬品，你仲更加咧可以深入咁了解到瑪雅文化嘅特別之處。而第2個最值得睇嘅展館呢，就係呢個奧爾梅克文明。奧爾梅克文明呢，大約起源於呢個公元前1200年至到公元前400年，比瑪雅文化更加早，係南美洲古文明嘅老大哥。佢留低咗一套好完善嘅書寫系統、曆法、金字塔文化、美洲豹崇拜，甚至乎贏咗足球都要死嘅足球文化。佢仲留低咗17座好出名嘅神秘巨型頭像，所有石頭頭像呢都大概由1.5米到3.4米高，而且個個樣貌呢都唔同嘅喎，有啲仲似非洲土著多過似美洲土著。而第3個一定要睇嘅廳就係阿茲達克廳啦，佢記錄咗呢個阿茲達克文明，同埋展出咗一個最大嘅太陽石。Then they settled in Acolnahuac, a place whose name means by the water bank.
呢本咧係阿茲特克人嘅流浪史喎。咁咧原本咧阿茲特克人咧就居住喺呢個墨西哥嘅北邊一個叫做阿茲特蘭嘅地方。咁有一日咧就神向佢哋嘅指示，要佢哋向南遷。咁於是乎咧佢哋就帶齊家眷一齊係流浪咗200年。咁每到一笪地方咧就喺度居住幾年，跟住又再繼續佢哋嘅流浪。咁根據呢度圖像裏邊咧，每一個四方形咧就代表1年喎。咁咧就話佢哋咧喺嗰笪地方咧就住咗幾多年。咁經過200年嘅流浪，佢哋終於咧嚟到呢個特斯科科湖裏邊咧，就建設咗呢個阿茲特克文明。而呢個阿茲特克廳裏邊咧，都擺咗佢哋嘅鎮館之寶太陽石。佢係由一塊直徑3.6公尺、重24噸嘅巨大玄武岩所雕成嘅喎。而中間咧就係伸咗條脷出嚟嘅太陽神。咁表示緊咧，佢非常渴望呢個祭品。而另外咧，佢俾4個世界圍繞住，分別係土、風、火、水，係代表4個已經滅亡咗嘅世界。而整個大圓盤咧，就代表我哋而家身處嘅第5個太陽紀。而外圍咧就刻住咗呢個阿茲特克曆法，就代表呢個時間循環不息。行咗成日，又到食飯時間啦，梗係要坐低慢慢食一餐好嘅啦。哇！今餐你喺墨西哥食韓國餐係咪啊？係啊，呢個韓國燒烤，呢個墨西哥代表墨西哥仙人掌，仙人掌，仲有咩啊？呢個腸咯，豬肉啦，豬肉、呢啲係韓國本啊。蛋餅、kimchi，仲有個 kimchi 湯啊！墨西哥嘅韓國餐都唔錯喎，好食到咧我都唔記得咗影食評。